如果喺 Richmond 咧，如果你嘅預算係50到60萬，想買一套2房單位，選擇梗係有啦。但好多時候咧，你會發覺都總係要做一啲取捨嘅喎，可能係位置啦、戶型啦，然後可能係個樓齡啦。咁但係如果預算到70萬左右咧，選擇咧就開始唔一樣咯喎。今日咧帶大家一齊嚟睇下一套喺列治文市中心附近，我覺得綜合條件咧都係幾唔錯嘅，亦都係好舒服嘅2房單位。裝修會變舊，家私電器呢啲變舊咗咧，你間唔中都可以換新啊。咁但係地段配套，甚至乎你望出去窗口呢個景色咧，往往就係影響你未來呢5年、10年生活體驗嘅重要一環啦。今日帶大家睇呢個 Quintette 嘅2房單位，叫價699800，大家咧望下值唔值呢個價錢啦。買樓除咗要睇個單位本身，其實地段先係最難複製嘅喎。呢度係 Quintette，位於列治文市中心區域，過條馬路咧就已經去到商場、超市、銀行、診所、餐廳、巴士同天車嘅總站。簡單啲講，日常生活你需要用到嘅設施咧，幾乎全部都喺步行距離以內。間屋會舊，但係咧個地段唔會。Welcome to 51602. 入到嚟個大堂咧，你就見到啲花瓣造型嘅擺設啦，同埋個休息室啦。前邊咧就係快遞箱同埋咧一個 mailbox 喎。Quintette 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佢喺2013年嘅時候起好，加埋咧係5棟樓，分別咧係2個唔同嘅 strata 管理。咁但係呢棟5棟樓咧，佢哋一齊會共享個空中花園啦、健身室啊、泳池啊等等呢啲咁嘅會所嘅設施啦。咁點解話佢特別咧？就係因為佢喺成個 Richmond 3號路上邊咧，係為數唔多嘅一個大樓入邊咧，係會有泳池嘅。因為對於某啲買家嚟講咧，佢哋係好着重一個位置啦，咁同埋咧就係成個大廈入邊有嘅設施啦。呢個單位咧係一個轉角單位嚟嘅喎，咁喺個走廊嘅盡頭啦。入到嚟個單位啦，我哋依家唔好開燈住先，我哋望下個單位有幾光啦。咁入到嚟第一件事望到咧，就係前面呢個玄關位啦。咁你可以放鞋啊、掛衫啊，咁同埋呢邊咧有一個客人用嘅洗手間啦。我哋行到出嚟個廳、飯廳，咁成間咧其實都係好光猛嘅咯。介紹下呢個單位先啦。呢個單位咧係863尺一個2房嘅單位喎。基本上所有你起居飲食嘅地方咧，都係會望到呢個好靚嘅風景啦。主人房同埋個客廳咧係望住北岸嘅群山啦，包括埋我哋煮飯嘅時候都係有景睇嘅喎。客房同埋咧個飯廳咧就係望住東面嘅景色啦。因為我哋個樓層係位於16樓，咁我哋其實高過對面嘅嗰棟樓矮層嘅 penthouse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個景色咧，無論係北定係東咧，都係完全冇遮擋嘅喎。咁假如間你譬如我哋係矮2層嘅話咧，咁你唯一望到嘅地方咧，就係人哋嘅單位啦。咁入到嚟呢個玄關位咧，係俾你一個少少緩衝嘅地方啦。咁後邊呢度係可以你掛畫啊，或者掛衫都得啦。咁一入到嚟嘅話咧，係一個穿透嘅 closet 啦。外面客人用嘅呢個洗手間咧，就係一個企缸嚟嘅。咁出咗嚟之後咧，隔離就係呢間屋嘅洗衣機、乾衣機啦，係一個碟式嘅設計。咁上邊呢度咧係有個 booster fan 啦，咁你要定期定候咧，咁你要清潔入邊嗰啲毛啦。呢間屋嘅廚房呢個景我有幾中意啊！咁入嚟就係呢個冇死角嘅景色啦。咁我依家企喺呢個位咧，就望住北岸嘅群山啦，同埋望住對面樓嘅呢個游泳池啦。咁隔離咧就係一個好大嘅 pantry 啦，加埋啦一個好大嘅洗手盆。咁如果你放
嘢洗煲洗鑊嘅話咧，咁好方便啦。咁同埋一個咧係高過我嘅雪櫃啦。另外煮食當然少唔到咧係一個燃氣嘅爐頭啦。另外呢個廚房吸引我嘅地方咧，就係喺 counter 呢度咧係做咗一個 bar sitting area 啦。咁同埋喺側面呢度咧係做咗可以放酒嘅地方啦。咁上面嘅廚櫃啦，咁佢又唔係話全部做到出晒去啦。咁呢度咧係做咗兩個挑空嘅地方咧，咁你可以擺下嘢啦。嗱，而家可以睇得出咧，呢間屋個冷暖氣咧係分開嘅。喺陽台上面呢個咧就係個冷氣嘅壓縮機啦 ，compressor 啦。咁廳房間咧都係各一個嘅，咁總共3個啦。咁牆上邊咧，你見到嘅呢一個 control 咧，應該就係控制個 heat 噶啦，個 baseboard heat。呢個咧2個睡房咧就係一左一右嘅設計啦。咁依家入去嘅咧就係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向北嘅喎，咁係一個套房啦。咁當然有自己個冷氣啦。咁洗手間咧就係浴缸嚟嘅。呢間屋嘅2個睡房咧，其實面積係差唔多大，實際可利用嘅面積咧大概係10尺乘以9尺啦。唯一個分別咧就係主人房咧係個套房啦。每一間屋喺設計嘅時候咧，咁當然有佢好嘅地方啦，又或者係做得唔係咁完美嘅地方。例如呢間屋咧，咁好處當然咧就好多啦。咁唯一咧，依家企喺室內咧，咁大家可能留意到係客廳同埋飯廳咧都有一條柱喺度喎。現場嚟講啦，呢2條柱咧又唔係真係咁乞人憎嘅喎。呢2條柱咧喺設計嘅時候咧，咁係啱好咧係喺個角落頭嘅地方嘅喎。咁你基本上你就算放咗張台、放咗凳咧，你都係唔會阻住使用㗎啦。咁例如呢一邊都係啦。咁咪其實係反而咧喺旁邊呢度咧係可以做個櫃，咁同條柱咁闊啦。咁係增加多啲收納空間啦，咁同埋咧，你成個景色其實完全都係冇阻擋，咁所以點解一入到嚟咧，個景色都係好開揚啊！呢棟樓所在嘅 strata 咧係有2個大細唔一樣嘅 party 房啦，咁入邊都係有廚房，你係可以煮嘢食噶啦。你而家望到呢個咧就係大啲嘅，咁喺6樓，咁一望出嚟咧就係呢個平台花園啦。5棟樓係一齊 share 嘅喎，咁依家到夏天嘅時候咧，係會有噴水嘅地方啦，咁跟住因為全部都係連住晒，咁所以其實係面積都比較大。咁大人可以散下步，小朋友咧都可以有啲上樓梯可以爬下啦。咁我見到其實周圍係都幾多個攝像頭噶啦，咁都係俾所有嘅住客咧提供一個安全嘅信號啦。呢一棟嘅住戶咧都係可以通過6樓呢個平台花園咧行到去我哋7979 Furbridge 呢一棟樓下面1樓嘅呢個泳池啦。咁你可以搭一個專門嘅 lift。呢部 lift 唯一嘅作用咧，就係將大家從6樓嘅平台花園帶到落1樓嘅 amenity 啦。Brentech 呢個2房863尺嘅單位咧，我覺得綜合嚟講咧係唔錯嘅，絕佳嘅景色啦，加埋咧唔錯嘅地段，房屋會老，家私電器都會老，咁但係咧地段唔會喎。如果你今日睇完呢條視頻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咁就聯絡我啦，我係 Ivan，我哋下次見。